好中意食嘅四杯雞，亦都係我哋順德嘅一個名菜啊！皮脆肉嫩，仲識爆汁㗎，超正啊！嗱，跟住鄧師傅做，喺屋企都可以做到酒樓嘅味道啊！先準備一隻靚嘅雞，一杯生抽，一杯糖，一杯玫瑰露酒，半杯生油，仲有一杯水，薑葱芫茜增加香味。材料就好簡單啦，屋企都有㗎，就呢幾樣嘢。嗱，倒半杯油落去先，唔好以為一杯糖會好甜啊！我哋咧其實咧倒大半杯落去係增加佢嘅糖色，另外1/3咧就係用嚟中和下佢個味道。想啲雞靚，我哋一定要做呢個炒糖色，咁樣食起身有焦糖嘅香味，亦都係顏色係好靚㗎啦。炒到佢咁樣嘅顏色，倒埋杯豉油落去，玫瑰露酒，倒埋小半杯白糖，放一杯水，倒埋啲薑葱蒜落去，嗱，放埋隻雞落去啦。隔5分鐘咧，我哋又要反去淋一淋佢。調到中慢火，唔好話太猛火，太猛火嘅話，啲雞皮咧就好容易爛㗎啦。中途咧反多2次，淋下啲汁，咁樣顏色咧更加之靚啦。嗱，煮咗25分鐘啦，隻雞咧等佢慢慢收汁就 OK 㗎啦。嗱，個顏色咧都係已經係上晒色，比較靚㗎啦。皮脆肉嫩，仲識爆汁嘅4杯雞，你哋都試下啦。